啦，咁我哋咧將嗰啲西班牙黑毛豬肉咧切咗片啦，咁啊大約落1茶匙嘅豉油啦，少少胡椒粉啦，落半茶匙嘅砂糖啦，落1茶匙嘅生粉，都係嗰啲嘢啦嚇。跟住就落少少奶油落去。好，咁我哋醃佢咧最少3個字咁就得㗎啦。咁啲蒜心買翻嚟啦，咁通常頭尾我就批咗佢嘅，即係呢度咁切咗少少佢唔要啦。係啦，咁然之後呢度咧我哋就一段段咁切。係啦，我特登唔搣嗰個紙嘅，費事走嚟走去，一段段咁切。係啦。咁呢個頭呢度咧又係少少唔要咧，嗰少少。咁咧我哋就淨係要呢啲一段段嗰啲，咁我哋就攞嚟炒。咁當然梗係要剪咗呢個膠紙去啦。OK， 咁啊洗乾淨，一陣間預備用啦。咁我哋咧爆香咗啲蒜頭啦，跟住咧我哋先放啲豬肉落去，因為養開咗唔使喐佢㗎啦，有得係慢慢煎一陣間。好，有得係煎一陣間。咁呢個大約都差唔多接近1分鐘啦，未夠嘅。咁你可以反一反佢啦。係啦，見唔見到有啲焦香咁咧，就靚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可以放埋啲蒜心落去，仲有啲鮮冬菇一齊掟晒落去。跟住我哋蘸啲酒，焗佢一陣間。焗咗佢半分鐘到，係啦，跟住我哋咧兜勻佢啦。咁頭先醃肉嗰個兜咧，我俾少少水落去，呢度大約都唔夠50ml水嘅，落少少水落去煮佢一陣間。咁你大約都係分半鐘到啦，我估係啦。咁我哋先一個再睇一睇啦，兜一兜佢。咁因為蒜心都好快熟嘅，同埋啲鮮冬菇都係好快熟嘅。咁你見到頭先放咗水落都差唔多收乾晒水啦。咁我哋俾啲味佢啦。咁我哋少少蠔油，啱啱冇晒啦，大約半茶匙得㗎啦，少少蠔油少少味，落半茶匙嘅糖，都係落半茶匙嘅鹽。好，兜勻佢啦。係啦，咁啲蒜心你見到佢咧變得透明咧，就係熟㗎啦。咁所以其實都係好快，都係分零2分鐘到啦。咁就炒好個餸啦。咁啊落啲蠔油就香啲，加啲鹽糖落去調下味。咁呢個蒜心咧炒呢一個西班牙黑毛豬肉咧就完成咗啦。